而家传递资讯嘅媒介越嚟越发达，想要吸引读者嘅话，一啲都唔容易。本地新兴嘅杂志可以话系一本免费网上杂志。短短一年几时间，读者就遍及香港、台湾、国内，甚至乎欧洲添。到底佢有咩吸引力呢？咁雜誌咧其實我哋所有作者咧都係以一個澳門人嘅方向去寫每一個專欄嘅。咁譬如係講翻澳門本土嘅事啦，又或者係澳門人喺外地嘅生活趣聞啊，或者係所見所聞啊之類嘅。而我哋雜誌方面咧，最大嘅特色咧，比其他網上雜誌嚟講，就係我哋每五日去更新一次唔同專題嘅內容啦。咁可以帶俾讀者唔同嘅時間，有唔同嘅新鮮感。另外咧，每一個專欄下邊，我哋都設有一個留言嘅位置，可以增加咗讀者同我哋之間嘅互動。雜誌每月嘅主題故事都好受歡迎，而對於 Iris 同埋 Licky 嚟講，澳門十圍同埋不再孤單的母語路得到的回響就令他們印象很深刻了。比較是有印象深刻的就會是第十四期的《不再孤單的母語路》。為什麼會是比較深刻呢？因為這個是我們雜誌到現時為止閱讀瀏覽人數是最高的一個主題。出了街之後又吸引了很多父母去看。其實一般人現在都是餵奶粉的，咁就會出現咗奶粉荒啦。而家其實餵母乳咧先係最自然最好嘅對 B B。又基於澳門呢個城市咧，佢嘅配套就唔係咁多啦。咁如果係啲媽咪去餵母乳嘅時候咧，佢哋就冇乜地方可以餵啦。呢個主題咧就會帶俾好多勇氣俾啲媽咪，令到佢哋咧就會有多啲信心去母乳咯。澳門十圍啦，呢篇嘢對於我哋嚟講係比較深刻的，因為是一個主題故事，真的是我們自己去舉辦的，就講關於究竟澳門人對這三十年澳門的轉變。我想可能尤其是我們七十後、八十後、九十後的人都會有一個比較深的印象的。那個形式呢就是歡迎讀者投稿啦，以他們用相片文字的方式去講一番關於澳門人啦、澳門事啦、澳門情的情況咯。要吸引讀者，題材除了夠貼近他們的生活之外，當然不少得一個新字啦。所以在找題材過程裏面，他們都會發掘到一些連自己都不知道的東西。慢食文化協會啦，最開頭大家都會認為咩係慢食文化咧？係咪慢慢食咧？連我哋主編都有咁嘅感覺。但係咧喺訪問之後咧，我哋發現原來慢食文化係講緊一種嘅生活態度啦，係啲食物嘅來源啦，佢哋種植嘅時候係咪有一個公平嘅交易啦？農夫嗰方面咧係咪會得到嘅合理嘅回報啦？同埋我哋食物質素方面，令到我哋都學到好多嘢嘅。內容咁多元化，幕後嘅專欄作家當然係唔可以睇少咧。Iris 話：而家雜誌嘅作家年齡層已經橫跨咗七十至到係九十後，絕對唔驚唔啱嘴型噃。唔知佢哋遲啲有咩發展大計咧嚇？希望以後可以提供更加多唔同類型嘅主題啦，亦都可以招攬到唔同嘅作者加入嘅。另外一方面，我哋而家都開始實行咗，就係將我哋平時喺網上見到嘅嘢實體化，就好似今次為例啦。呢度嘅上展全部嘅作品都係我哋其中一個作者嘅作品嚟嘅。呢本網上雜誌最初由三個人開始創業，而家發展到有成三十幾個專欄作家嘅規模。除咗興趣之外，亦都係秉承住多元包容理念嘅成果。在2014年，他们更加新增和调整了一些栏目，推出短期投稿专栏《杂志有约》。有兴趣的朋友不妨试下投稿。